你諗住衝入頭三甲啊！加油啊！OK 啦。咁呢個你係3號先嘅夏桂成啊，19年咧進入個決賽，佢係攀樹師啊。佢話咧，只要個包山咧好似樹咁樣爬，安全落地咧就係今年嘅策略啦。加油啊，夏桂成！嚟到4號參賽者，哇！郭嘉明啊！咁啊，佢都已經獲獎無數㗎啦，亦都喺2019年咧奪得首個包山黃中王嘅獎項㗎。咁啊，職業咧本身係消防員，亦都係長洲居民啊！有啲支持嘅聲俾聽下。咁啊，郭嘉明就話咧，今屆嘅賽事咧，佢主要都係要決定留翻多啲時間，保持一定要確保落到地下，咁啊完成賽事同埋享受比賽啊！唔該曬郭嘉明。嚟緊5號線，我哋有梁允聰啊，首次進入呢個決賽嘅，佢嘅職業咧就係呢個都係攀樹師啊！佢今次嘅策略咧都係快脆裝滿個袋，跟住咧限時之內落翻嚟嘅，加油啊！6號係再比賽啊！再落嚟咧，我哋有田建文啊！係啊，相間我哋呢年咧都係我哋包山王嘅喎，係啦，佢咧係一個消防員啦。佢話今年嘅比賽咧要平常心，係啦，同埋咧攞個意頭平平安安，希望嘅同事啦同屋企人咧都可以得到平安嘅，加油啊，燕文！8號嘅參賽者彭榮發，咁啊，今次係首次晉身呢個決賽，咁佢嘅職業咧就係攀樹嘅決賽啊，佢嘅職業咧係都係屬於長洲居民啊。今屆嘅賽事佢唔係話做天王，話一定要到咁啊，腳踏實地係好嘅，咁啊都享受呢個比賽啊！唔該曬，黃總。Yeah, go to your place. Where you go?咁啊，佢哋都係學生嚟嘅，咁啊，讀緊呢個職業治理，佢都係首次咧晉身今次嘅決賽嘅。咁佢想講嘅咧就係好犀利啊！佢話希望政府多啲支持我哋香港嘅運動員，咁啊同埋咧亦都好多謝一班朋友同埋家人嘅支持，咁啊希望你今晚有好成績啦！哇，好緊張啊！我幾驚都咧，唔係你玩緊出嘅啫。係啊，你見到呢個包山底下咧，見到啲賽員佢哋每一個咧都好緊張嘅心情咧，我自己都好緊張。同埋佢哋好大嘅一個主題就係最緊要。安全着陸。其實咧，頭先都提過啦，我哋嘅策略咧就係最緊要咧就係攞得包多未必係一個最重要嘅，最緊要咧係3分之內咧可以將佢落地，可以成為安全我哋先會見到佢嘅比賽。咁如果我哋啦，如果你參加比賽嘅話， Very good, any comment? Take exercise. Maybe 10 minutes. Yeah, 10 minutes. Oh, yeah. 最緊要係安全至上啊！咁啊，我哋今屆嘅賽會都做咗好多安全措施俾大家啦。咁同埋嗰啲咩動作唔好做啦，嗰啲掹衫啊、擊腳啊、插眼啊、七包輪嘅嗰度啊，喺手度攞包嘅。因為我哋有好精明嘅裁判團隊喺度望實大家嘅一舉一動嘅，咁啊，所以最緊要友誼、安全同埋享受比賽啊！冇錯啊！我諗佢哋嘅特別心情咧都係好緊張啦。咁亦都係天公做嘅，因為佢哋咧好好天氣。因為咧咁多年包山咧，我哋經歷過啦，黃大佬啦，組織比賽，又經歷過咧即係好濕嘅天氣又好熱啦，我哋係飆曬咁樣。但係今年咧好爽啊！大家咧應該個心情咧都非常嘅愉快。only 3 person. 因為咧，好似話咧，好耐未試過見到阿 May 咧係唔會係感覺到汗㗎。係真係好爽嘅。係啊，我哋咧其實咧嘅參賽者咧去使用呢啲器材嘅，所以咧其實我哋安全咧都係最至上嘅。就話嚟到決賽咧，即係一班嘅參賽者咧，唔係話事先見到呢個爆炸，其實佢哋1個月之前咧已經係進行咗一個連續嘅初賽咧，去決出最終呢12位嘅入到。1 and 2.
Two ah. 2 minutes. 2 minutes? Yeah, 2 minutes. Yeah, 3 minutes. 3 minutes. Yeah, yeah. 幾人啊？梗唔可以啦，我都唔得噶嘛，我都要睇噶嘛，係咪啊？呢個做咩？呢個唔係你嘅問題，唔係人哋嘅問題啊！你早啲嚟咪得咯，係咪？唔係早啲嚟啊！哇！佢大家真係秩序非常好啊！唔出聲我以為冇乜人啊，哇！一出聲原來咁多人嚟喎。咁總之咧，呢間咧我哋請嘉賓。Nico, very good. Yeah. Recommend. Yeah. That's the thing, yeah. Music. Music, pop. Yeah. Very good, pop. Yeah, music. 好唔好啊？啊好多啊，同埋觀眾。係啊 music。頭先打電，我哋一間十秒嗰度應該咧，都會好有聲勢嘅。係啦，咁而家咧嗱，啲運動員你都準備好㗎啦。我見到佢哋已經出晒袋啦，準備好啦，一間記住頭先講過嘅策略嘅喎，因為我覺得後面咧就係因為。Nico Lenchay. 非常之重要嘅。